扯嚟先。如果你話你唔中意梯形嘅，咁你首先要將佢畫翻一條直線，咁樣將呢個位置畫翻一條直線，得唔得？呢度係爭咗5 mm 嘅應該，係啦，咁啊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畫翻兩邊都係咁樣。如果你唔中意梯形嘅嚇，因為有啲同學真係唔中意梯形嘅。好，咁樣畫好咗。咁呢度面皮一塊，望一望呢度係206嘅，你呢個206嘅，由呢一隻角到呢隻角，因為佢印得蒙啫，得唔得？嗱，記住啲數目字都面有冇問題一塊？好，入邊呢一塊，嗱，首要做嘅，如果你嗰邊拉直咗嗰個，呢邊又係要幫佢拉翻直佢，咁樣拉翻直佢。得唔得？拉翻直佢啦。好啦，望一望呢度嘅字蒙蒙地，大家睇唔睇到係乜嘢？202係咪同個面唔啱啊？係咯，所以唔得。呢度喺中間畫翻個鉸剪出嚟先嚇，咁樣剪開佢，拉翻到206，我會拉到207㗎，拉翻到206得啦。你哋成日都會大咗嘅剪，中間會分翻，係中間再睇翻出嚟嘅，係得唔得207會好啲。係啊，207會好啲啊！知唔知點解？有冇人用緊拉鏈銀包？有冇人用緊拉鏈銀包？冇。唔係，係呢啲。好啦，嗱，同學呢個真係好啦，即係擺得太多嘢，我要拉開個拉鏈我先睇到。嗱，好，平呢個位置睇，嗱，平翻晒嗰時，當我呢個一平呢個嗰時，後邊係咪高咗出嚟？後邊高我唔係高我個拉鏈，我係啱啱高咗一條線位嘅，摸感覺摸下去2級，係咪？因為如果我係一樣咁高，我係平噶嘛，我唔會摸到佢突咗出嚟噶嘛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係咁噶，真係高咗噶。唔好睇個拉鏈薄，你就咁睇咧，佢入邊都係高咗出邊嘅，係咪？點解入邊要高過出邊咧？因為當你要做呢啲銀包嗰陣時咧，原則上我係靠入邊嗰塊頂住我條拉鏈嘅。嗱，你哋上一堂做嗰個銀包，我入邊係咪乜都冇㗎？所以你會覺得個角位係咪會凹咗入去㗎？呢啲銀包個角位唔應該會凹咗入去㗎嘛，係我靠入邊嗰塊頂翻住佢嘅啫。所以入邊嗰塊咧，我一定係同佢相差一條線位。所以你話我唔將呢度加到207，但係當你剪嗰時，你留一留水銀筆線咧，已經係大咗㗎啦，得唔得？係咪啊？好，記住改直咗嘅加翻改直，加翻呢度，所有你入邊嘅嘢都要加，包括係1塊、2塊、3塊，全部都要加到206。你206就206，207就207，得唔得？咁樣剪開中間，拉開佢。咁呢2塊一樣嘅，你即係做1塊得啦，就做2塊咯。咁樣嗱，記住。如果你頭先出邊係拉直咗嘅，啱唔啱啊？呢邊唔該你都同佢拉直佢，加翻嗰5 mm 俾佢。如果唔係陣間你又埋唔到欄㗎嚇，細過去嗰度，得唔得？咁樣呢2幅就唔使拉嘅，淨係拉呢幅加呢幅，呢幅你都要拉翻直佢嘅，咁樣嘅，得唔得？咁樣嗱，呢啲。呢一幅就係你入邊嗰塊啦，頂住我銀包面嗰塊，跟住呢啲就係我啲信用卡嘅內格，2塊、2塊、2塊、2塊，全部222，得唔得？因為左右兩邊嘅，咁樣好啦。呢件嘢唔要，你係要裁翻一個梯形13 cm 7.5，唔係呢度14，呢度13。咁樣7.5 cm 乘2 2塊，
裁翻呢兩塊側邊夾住你嗰個拉鏈銀包嗰個貼嚟嘅，得唔得？咁樣裁。咁咪斜。係啊，少去梯形。梯形嘅原因咧係唔想呢一個位太闊啫，哦。得唔得？咁樣呢兩塊。嗱，其實呢個你見到上面呢一個闊度就係呢一個咁嘅闊度，咁樣佢冇添啊，係得。嗱，我要加闊佢嘅原因咧，係因為如果我唔咁樣加下邊呢個位，當你接咗個銀包喺呢度嗰陣時，呢個銀包如果我同我個面一樣大，我呢啲位係一啲問題都冇嘅。點解咧？因為當我接咗呢啲嗰陣時，咁樣接咗，我覆翻出去，因為出邊咧係同我平啊嘛，咁我呢度咪夠位覆咯。嗱，呢條中線，我縫咗呢兩格，咁當你縫完呢兩格嗰時，整紙嚟先啊，同學。嗱，當我咁樣縫咗中間呢度，我咁樣覆翻出去，我呢度仲有一格位俾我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你都好難縫噶啦，得啲格位。咁平啫喎，講緊個銀包入邊呢個拉鏈銀包同個面一樣大喎。但係你望一望我哋個拉鏈銀包呢個係同你個面相差咗好遠嘅，因為呢一個咧係得咁多嘅啫，係得16.5嘅啫。但係個面係20點幾啊嘛。咁我唔將呢個位加翻闊，我咪縫唔到咯。啱唔啱啊？所以同我畫紙樣嗰時諗得好好嘅嗰個，佢唔醒起我呢個係細咗㗎，所以就出咗事畫咗嗰個咁靚嘅線形，跟住同學永遠都問點解唔用嗰個，就係咁嘅原因，得唔得？咁樣好嗱，咁呢個冇問題啊嘛，冇問題。好，改翻14 cm、13 cm、7.5 cm 高兩塊。嗱，呢個高度。其實呢一個高度，你係跟翻呢度一半嘅高度㗎，咁樣㗎。呢個8，但係點解我做起會係7.5咧？因為你個拉鏈當你做起咗嗰時，呢個會闊咗啊嘛，厚度佢有厚度啊嘛。咁因為我就咁覆呢節，我呢個係冇厚度啊嘛，咁所以佢咪會啱咯，得唔得？明唔明？咁樣。好嗱，嚟到呢個拉鏈銀包呢一個位置，裁一塊，呢個裁兩塊，呢兩塊係擺喺呢兩個位嘅，得唔得？咁樣，咁成個銀包就齊晒㗎啦。成個銀包你只係需要有2條拉鏈嘅啫，呢條係15 cm， 15 cm 3號牙啦，嗱15呢度咯，咁樣15好密。6寸咁樣15 cm， 同埋你面有一條拉鏈，呢條寫上去邊一個？嘢？面嗰張係，擺啲揾唔到啦。嗱，呢度你係有條拉鏈50 cm， 嗱。可以嘅話，你長過50 cm 都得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條拉鏈係咁樣由呢度咁樣縫到呢度，跟住仲要接翻入去嘅。如果你長啲咧，我就可以拉到盡條拉鏈，縫嗰陣時舒服啲。如果你條拉鏈短咧，我就會掹咗個尾掣，將條拉鏈拆開兩邊嘅啦。縫完之後先至套翻埋佢嘅。如果唔係，冇辦法縫啊，同學得唔得？咁可以嘅話，你買條24咯，咁大家都唔使咁辛苦咯，得唔得？咁樣5號牙嗱，同學呢條你見到佢都係5號牙，但係咧，其實我哋依家好難買到佢呢啲咁嘅拉鏈，因為佢個拉鏈布係闊啲嘅，我哋個拉鏈布係偏窄咗少少嘅，因為佢呢啲咁嘅拉鏈咧，人哋係特登訂嚟做袋，所以佢中間係會闊啲。當你縫咗之後，呢個位都係闊嘅。但係我哋啲5號牙咧，我去到最盡，啱啱3M 縫到嗰個拉鏈邊咧，我都唔會有佢呢度咁闊嘅。咁樣，所以留意翻，唔係陣間點解話整完之後都裝唔到，就係因為好多因素。
我哋唔會買到啲咁闊嘅布嘅拉鏈，可能淘寶會有，但係我唔敢講嚇，因為我哋平時喺 KK 訂拉鏈都訂唔到。你要求佢個布闊啲，翻嚟都係咁，唔知點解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嚇，裁咗，下個禮拜帶翻嚟。呢個做兩堂啊，唔使驚。如果你好心機嘅，將你嗰個格仔面 fit 上去啊，喺度織格仔啊。嗱，同學面皮冇乜限制嚇，個厚度啊，但係入邊有限制，入邊呢堆咁嘅嘢全部唔可以多過1.0，因為如果唔係，你後入邊嗰啲重死揼揼咧，你用個銀包已經漲晒㗎啦，1M 啊，係，同埋呢一塊，如果你塊皮係唔夠挺身嘅，要加多浸。如果你想你縫出嚟個拉鏈靚嘅咧，我就會加張卡紙俾佢嘅。卡紙，我哋買恤衫，一定有張卡紙喺度摺衫嘅嗰張，即係比麻雀紙薄少少，單面灰卡，即係一邊白一邊灰嘅，得唔得？嗰隻，如果唔係咧，加塊 fibre 咧，呢隻就太硬啦。薄極嘅 fibre 都0.8、0.9都好硬，所以我哋唔會加嗰啲。同埋呢啲入邊，佢呢個鏟到好薄嘅喎，佢一定有一塊紙皮喺度，你可以即係爛咗銀包嗰時，你拆出嚟望下。所有呢啲銀包，包括我哋兩折嗰啲，你見到好薄嘅皮咧，入邊緊有一陣，唔係皮糠就係紙皮㗎啦，得唔得？咁有冇問題？冇，你裁咗翻嚟先。好，真係開心。幾好。邊啲收邊啊？呢啲佢咪圓咗入去，好似係縫咗。做到，不過你要將塊皮鏟到得0.3。哇！鏟唔鏟到？鏟唔到咯。所以我哋人手做嘅嘢就做唔到呢個包邊，但係你可以包裙條。嗯？包裙條。點會仲厚啫？你裁一塊好薄嘅皮啊，好薄嘅皮啊，將個邊邊，你個銀包邊就咁樣包咗佢啊，仲容易做啊！你所有嘢仲容易做過你依家，轉什麼拉鏈啊？一啲問題都冇啊！呢條你見到銀包邊係咪？明啦嘛，就係咁，好薄㗎咋嗰陣，超薄㗎咋，仲要。嗰塊嘢真係得1cm 㗎咋，因為1cm 打埋你嘅皮嘅厚度，覆出嚟就啱啱好0.4左右㗎咋，4mm 左右㗎咋。你見到個邊唔會好厚㗎嘛？4mm 我都嫌佢闊啦，3mm 㗎咋。就係咁。如果你話我想好似呢咁包入去，真係唔得，除非你一笪叫鏟邊機。以前你有得幫人鏟，依家冇咗啦機，唔知點解。得唔得？皮咧，你個紙皮就唔係呢一塊咁大，你個紙皮係嚟到呢度嘅啫，呢度呢個位置，即係你個窿嘅下邊嘅啫，咁樣。呢一個見唔見到？嚟到呢一個位置，同你頂嗰個一樣。咁呢一個就係你張卡紙位。兩張，因為中間一定冇卡紙嘅，中間一定係圓嘅。如果唔係我接唔到上去㗎，得唔得？好犀利！啲銀包都可以用梯形嘅梯形。咁如果當你做咗直嘅話，所有入邊嘅內夾都同佢拉翻直佢，同埋留意翻一定要將呢度剪開，中間加翻到同你個面一樣大206嚇，得唔得？咁樣呢啲又係咁啦。呢一塊唔要，做兩塊呢個13×14×7.5兩塊側邊，跟住呢個一塊拉鏈袋，呢個信用卡位俾你放喺呢度嘅兩塊，跟住兩條拉鏈，一條3號牙6寸15cm，一條24寸最好。5號啊，一定5號啊！如果唔係你個銀包根本
如果你買條3號鈪，你縫完之後入邊嘅嘢咧，好似係同學呢個咁噶啦，入邊係會闊過出邊嘅。咁呢啲就壓凹晒㗎啦吓，得唔得？好，冇問題啦嘛。